south. Please press the handrail. 请紧握扶手。
handrail，请紧握扶手。The next stop is U In-house Yuon Estate。下一站是耀安村耀天楼。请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
因為佢係同食比起身，佢想同我搭拖，就係興趣班嗰個啦。佢而家去咗發現阿樂，跟住先係你。之後咧就嗰幾日就係我好撩過一個 Kitty 姐，即係成日瞓覺嗰個興趣班嗰個女仔咧，又米奇老鼠嗰個衫咧，跟住就係毛毛，所以冇啦。哇！但係你而家你人緣都幾好，你班入邊求人緣嘅住，求人緣求桃花嘅住。唉，就真係咁，你咪本來你諗住你天才嗰啲溝女嘅，唔係咯，我係只係想拎翻個學位係讀書。為讀書好喎。我想出嚟揾食㗎咋，揾食啫。唔緊要啦，就算其實如果你讀音樂都得嘅，如果你為咗興趣嘅話，但係其實香港地你掃地都可以任我玩啦，真心。你掃地掃得勁嘅話，好似嗰個咩三洲路咧，擔住把掃把匙。係啊。因為你去做啲，你咧去美黑下嘢，然後咧申請改成菲律賓籍，你咁樣做賓賓都好賺錢，賓賓好揾錢嘅。幾多4萬幾咯，一個月。然後你仲可以咧慕名咧出去菲律賓旅遊1次，放假嗰陣。你啲屋企人包唔係嗰啲咁樣，你啲僱主包埋俾你嘅。算啦，都係度化咗，化完設計咯。冇錯，翻同現場設計會容易啲揾食咯。因為其實我而家唔知道屋企人使唔使我去情況，即係使唔使我去賺錢啦。因為我而家我老豆升咗職做主管啦。你屋企係中上收皮嘅？唔清楚呢個真係唔清楚。你當佢哋低調啦。你諗下我老豆主管，下一站設有分段收費人工都。唔低啦。人工唔算低嘅，係咪應該中等嘅？我哋就唔急住出嚟揾錢咯，因為其實我自己係走同學先要擺讀完就幾睇下點樣可唔可以一邊揾車一邊讀書咧。The next stop is Taken Tunnel。但係我都想出一分力，真係咁講。真心，真心。如果下一站是大老山真係唔係隧道。有特別需要嘅話，讀咗書先。因為我見過我身邊好多 friend 都咁樣賴嘅。你唔好，邊 part time 邊讀書？你最盡淨係可以偏 part time 邊讀書，你唔可以淨係 part time 邊讀書。哦，如果唔係你翻唔到哦，我知道。我覺得我頂多就翻暑期工咯，係暑期工 OK 啊，暑期工。就留翻出嚟儲少少錢。但係我都可以啊，冇好快學完就好咯，我覺得。你都咁辛苦讀咗中三路嚟，中三都過到嘅話，肯上嗰啲冇咩問題咯。我其實我冇過中三。呢個就過咗中三。哦，同埋呢個。你根本聽唔到我講啲咩？你以為你講我中三喎？你中幾缺㗎？
知做咩販毒貼槍定唔知打交，所以先入到嚟。佢呢啲人我都唔你冇睇之前有個 post 咩？你唔知咩？關於 Muji 咩嚟㗎？之前有通緝過佢啊，警察有張貼士又黐住 Muji 嘅樣，又下面寫住此人強姦多次，各位小心。強姦啊！睇都係衰鹹濕啦。哇！側邊度啊！之前開學冇幾耐嗰陣時，你阿姨俾我睇，然後而家唔知喺邊度揾翻，過咗好耐其實。唉，我淨係知道我個 friend，佢之前有個 friend 同跟住係拍過拖，然後好似同佢幫完之後就飛咗去咯。阿宇啊？唔係，你呢個 friend？我個 friend 個 friend。Holy shit！佢咁嘅樣都可以。佢個樣嘅話，其實香港地就唔算太差，但係佢個款真係我覺得佢強喎，佢個性格我覺得唔差。個性又差，衰強啊黐線！跟住，唉唔講啦，越講越自卑。自卑啲咩啫？你呢個可以強姦人，你我唔要唔會咁做㗎嘛？我唔要。呢個唔係你個人品同佢嘅差別。我而家我真係我好多謝冇嗰日咧，嗰日除咗佢幾拳，我希望我冇除多幾拳咯而家。我嗰陣時我會驚啦，第二我係擔心啦，第三我會覺得好柒咗你老母，中意俾人打柒啦！你一直都唔鋸烏字嘅。我好唔鋸咯，佢成日你明啦，佢成日搞我。佢成日撩嚟傾偈，我都強。佢搞我最衰係日日搞我，你話又拍我個肺拍到我咳為止啊，又叫我幫佢拎嘢啊，又呢樣又嗰樣黐乸線。佢當自己大少爺啊！咁我又衰好人，之前有人幫佢拎嘢。你掟落地下，你掟落地下驚佢叫雞打你。咁爽嘅？叫雞打你。喂，你係咪第一時間拎埋槍走？我會走咯。一大堆旺角街啲都唔知咩，都唔知有冇好事。佢哋
啊，阿都啊，見唔見到佢個包包啊？見到喎。